好，大家好啊！印度電影2、3時又終於翻咗嚟啦，闊別咗差唔多成個月啦，係咁啊咧，好彩即係我同阿 Sonia 即係我 Alice 啦，大家都坐埋翻一齊喺度做節目嚇。係啊，呢個現場錄音版。係咁啊，可能即係咁多位聽眾就即係要可能講聲抱歉先，點解之前成個月都唔見得影嘅咧？咁啊，因為咧就主持其中一個人就去外遊啦，咁啊加上之後工作事忙啊，又要忙住睇戲啊，咁變咗咧就個節目就停咗陣。咁我哋都其實我哋都諗下，其實個節目點樣做得好嘅，所以就即係唔出街嘅，其實所以。係啊，咁電影節呢啲年年都要一次嘅，大家都應該好體諒嘅，同埋同埋我哋都有交貨嘅。之後睇下有冇啲同印度有關嘅戲咁樣，睇下今年電影節上咗嘅，大家有睇過嘅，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攞翻出嚟講下咁樣。好啊。咁既然我哋兩個就聚翻頭喺度講電影啦，咁就梗係講翻印度電影㗎啦。咁但係咧，我哋呢一集咧，我哋唔係講一套印度嘅新戲或者舊戲喎，而係一套紀錄片。咁呢套紀錄片就其實上個月4月咧就喺香港上映過嘅，咁就叫做印度有個荷里活啦，英文名叫咩啊？Bollywood The Greatest Love Story Ever。係啦，咁呢套紀錄片咧有冇啲咩來頭咧？其實我就淨係知道佢係好似上2年康城影展就參賽過嘅。喺上年康城，咁佢有份參展嘅，佢又冇參賽嘅。咁但係其實導演監製係呢個 Shekhar Kapur 啦。咁其實就係佢都係一個出名嘅印度導演嘅。咁其後佢已經去外國發展嘅。咁佢就有份拍呢個 Elizabeth 嘅第2集，係啦。第一集都係佢拍嘅。第一集係佢拍 ，OK。第一集都係佢拍。OK 好，係啦。咁佢今次就佢點講咧？佢好即係佢想做一部同印度電影即係或者 Bollywood 呢種好 typical 嘅風格嘅一個紀錄片咁樣啦，想解構咁樣啦，但係佢自己唔得閒做，咁佢就淨係負責監製啫。咁佢就揾咗一個拍過2部戲嘅導演，就係呢個唔記得咗佢全名。咁佢即係佢嘅姓就係 Om Prakash Mehra。咁佢就知拍過都2部戲都多人知嘅。第一部戲就係呢個 Run the Basanti 啦。咁其實真係一套點講啊？一套都幾特別嘅電影啦。咁有機會講呢個係啦。咁佢就靠呢套戲出咗名，因為呢套戲其實都有阿米卡子，所以可能有加有分咁樣啦。同埋個故事好獨特。咁之後佢第2部戲就係呢個 Delhi 6啊。咁如果有啲係佢會自己去留意印度戲嘅朋友，可能都知道。但係呢套戲其實又唔係太好睇嘅。咁我睇過呢套戲都麻麻地嘅，其實。即係佢主要係中意掂少少政治啊，或者即係咯比較可能同身份認同比較有關係嘅一啲戲咁樣咯。咁所以其實拍一個故事，即係或者劇情片為主嘅人去走去做一部紀錄片咁樣，咁其實嗰陣時啱啱喺康城即係做完之後咧，啲反應都麻麻地嘅，咁所以我都其實冇期望過就話喺香港可以睇得到嘅，咁即係當有就都要入場睇下啦。其實我都覺得好奇怪嘅，咁因為其實自上年 Three Idiots 之後咧，咁都有陸續都有啲印度片喺香港上映，咁但係完全就冇諗過片商會入咗呢套紀錄片仲要上映咯，因為其實大家都數得出啦，其實除咗 Three Idiots 啊，就《阿汗正傳》啊，巴打旅行團啊，或者再遲下會上映嘅呢個三傻大鬧新德里 Delhi Belly 啦，都得4套啫。點解嗱聲彈咗套紀錄片出嚟？咁究竟其實即係我嗰頭都會擔心，究竟片商有冇考慮過觀眾會唔會睇得明呢？咁同埋就係其實都唔知係好彩定唔好彩啦，因為其實講緊就算係外國嘅觀眾，即係起碼我留意開即係英文，即係有一堆即係喺外國嘅即係睇印度電影嘅人，其實佢哋似乎都冇機會喺戲院睇到呢一部戲咯。咁反而係我哋係有咁樣咯，因為有人買咗翻嚟咁樣。咁但係真係的確係都頭先 Alex 講個 point 係幾有趣嘅。譬如我係應該係上畫第一日去睇嘅，咁咧有都比我想象中多好多，我原本都係成場得3-4個人咁樣嘅喎，或者全部都係印度人咁樣嘅，但結果係入到去咧係即係香港人為主嘅喎，或者外國人咯，咁
同埋點講咧，我都唔知佢哋點解入場，我都有啲呆一呆咁樣啦。咁但係結果即係我嘅估計就係好多係因為睇完 Three Idiots 咁樣就覺得好想睇知道多啲關於印度電影嘅人入去嘅，係啦。咁我見到佢哋大部分時間似乎都一頭霧水，或者淨係睇跳舞，或者睇啲好靚嘅場面咯。咁或者同埋點解會有咁嘅推測，就係當佢哋見到 Three Idiots 嘅片段，佢就會有啲反應。咁呢個係我嘅推測嘅。咁講起 Three Idiots，即係啲人可能真係先入為主，因為呢套戲就覺得印度電影應該好有趣嘅。咁如果憑呢套戲入場睇呢套紀錄片，我就覺得有少少冒險嘅，因為佢之前冇睇過任何嘅印度電影啊嘛。咁亦都有啲朋友咧就睇咗幾套印度片，就見到呢套戲上嗰時候就問我話：喂，呢套印度去荷里活作為入門得唔得啊？我嗰時候就話 no， 唔係嘅其實。咁結果咧，當連我入場睇，即係我其實我都唔自問唔敢係專家。咁我入場嘅時候咧，我已經準備定呢個紙筆墨硯咧去咧睇戲咧。見到呢套有紀錄片出現啲咩 footage 出咧，出現嗰啲咩明星啊、電影啊，我都記低佢。但係我顧住記咧，我睇套戲其實我都好混亂嘅，其實係。咁所以其實即係點講咧？大家我覺得入場睇冇乜所謂，抱住一個開放嘅心態嘅，但係就。真係唔好期望佢話到啲咩 background 俾你聽，佢唔係一個即係入門課程咁話俾你聽乜嘢係點解，同埋好多嘢嘅來龍去脈，其實可能都未必會講到俾你聽咁樣咯。係啦，就正如 Sonya 又話齋，呢套印度有個荷里活咧，其實佢作為一套紀錄片咧，我哋就覺得佢唔合格嘅，係就係、是、即係 Sonya 你覺唔覺得咧？我起碼覺得佢唔合格先咯，係。我覺得佢達唔到佢講自己想做到嘅目的咯，即係話俾人聽，解構俾人聽。因為其實你如果係作為一套紀錄片，應該係比較有資訊性噶嘛，但係佢即係做唔到呢一樣嘢咯。即係睇完嘅人，即係點講？你本身要知道，我覺得係棘住咗喺中間嘅就係唔識嘅人入去睇又唔明，識嘅人啊，即係識嘅人入去睇又覺得你講得唔夠深入咁樣咯。係啦。咁我哋正是後者啦，我哋都睇咗若干年嘅印度片，咁其實都冇期待入場睇佢會講啲咩嘢出嚟嘅，點知佢分析唔到要害，咁變咗我哋就覺得睇套戲都係真係，我哋都覺得好吃力啦。咁之後我哋會講翻點解套戲有啲問題，我哋可以解釋下嘅其實點講呢？套戲我都真係覺得好嗰個組織比較鬆散，其實都好難話點樣好有組織地講一套冇組織嘅戲。首先講下佢開頭先啦，佢開頭我諗差唔多超過10分鐘咧，都係一場可以話係一個 LV 嘅大集會嚟啦。其實我覺得呢樣係預咗嘅，因為你睇印度戲咁多靚嘢睇或者咁多光嘅場面，我預咗你咁樣剪嘅。但係咧，佢又剪得唔靚喎。因為其實有時咧，即係譬如睇到有啲外國嘅 fans 咧，咁佢自己剪咧，我覺得佢哋剪嘅 fan video 仲好睇過佢嗰段，因為我覺得佢其實佢真係我覺得係 edit 係好有問題嘅，有啲場口好明顯係攞得太多啦。咁你即係我覺得即係靚又唔夠靚，但係又表達唔到啲咩信息咁樣。我覺得其實佢過火咗咯好多嘢，咁喺個開頭 opening 咁長嗰個，同佢收錄佢剪輯咗好多套戲嗰啲跳舞嘅場面出嚟啦。咁其實我都明白佢個意思上點，佢想話到俾個觀眾個第一印象就係話印度電影係好熱鬧嘅，好充滿生氣嘅，咁即係再表象啲就係話跳舞啦。但我就覺得佢剪得唔好，你話齋剪得唔好，同埋我覺得佢有個好大嘅問題，佢就係聲畫唔同音。係啦，冇錯。即係聲畫唔同音呢樣嘢，我覺得好有問題嘅。其實我覺得聲畫我會話係唔配合啦，即係譬如佢嗰啲入嗰啲位啊，係唔啱，唔對拍子啊。咁歌就預咗佢唔會用，即係唔會跟住個畫噶啦。但係佢真係連嗰啲即係點講好簡單，就算連學生剪個 video 會留意嘅嘢，佢都冇留意到。咁結果其實我印象中呢個 opening 好似10幾分鐘㗎。我覺得佢過長到某一個，我諗住佢完都未。係啊，點解仲未完嘅？仲未完咧？即係佢播嗰啲場面，其實我都會睇過。譬如話最明顯你會見到Hrithik Roshan 嘅嗰套叫做 Dhoom 2啦，不停跳。即係但係佢太多場面擺落去，究竟你幾時先開始講你要講嘅嘢咧？同埋即係點講咧？可能頭先講嗰個 purpose 就話表達啲戲好熱鬧或者有新有舊咁樣，5分鐘乜都夠啦，係咪先？咁呢套又唔長戲咧，就係又唔完咁樣。其實咧呢套紀錄片只不過係70幾分鐘嘅啫，但係咧就唔知點解我覺得好似去到140幾分鐘咁樣度日如年啊！我又未覺得咁長，但我真係覺得點講咧，咁簡單嘅嘢都捉唔住，即係個開頭嘅節奏咁緊要，即係你一套戲嘅開始要先聲奪人咁樣，即係 suppose 呢樣嘢係好幫到你噶嘛，點知佢就好似拖垮咗一套戲。其實我唔知道個導演佢應該都會
明白，都會理解呢個印度電影嘅歷史嘅。一定會啊，冇可能唔會，就算即係已經唔係講緊要一個電影嘅專業嘅人，而係一個睇戲長大嘅人都會知道咁，即係唔係咁樣咯。所以其實佢嗰個目的啊，即係佢想取悅自己啊，定係我覺得佢係唔重視咯，即係我覺得佢其實佢拍呢套嘢唔係冇心思嘅，佢後面有啲嘢嘅選片，即係選嘅片段咧鋪排咧，佢係有心思，佢想夾翻嗰啲嘅。但係嗰樣嘢就係我覺得可能佢冇咁重視呢一啲，即係可能講緊即係同個內容唔係太有關係嘅嘢，佢就可能求其剪咯，我覺得。係啦，咁我之前我就話呢套戲鬆散啊，鬆散還鬆散，佢呢套戲裏邊都有個架構嘅，分成4部分嘅係。咁其實喺佢個4部分之前咧，佢即係嗰段唔知幾多分鐘嘅歌舞啦，跟住佢一開頭咧入嚟咧，佢就講咗少，即係佢就開始零零碎碎咁剪一啲唔同，即係唔同譬如有演員啊，有導演啊咁樣唔同嘅人咁樣嘅訪問片段，但係每人一兩句咁樣啦，同埋可能有啲街頭嘅人咁問下佢，即係嗱係即係好似唔同嘅背景嘅人嘅意見都即係俾下大家睇咁樣啦。咁跟住佢咧就有講就話，即係印度電影同佢哋自己嘅歷史係好有關係嘅。咁佢呢段又未歸納去佢正式嗰4部分裏邊嘅，但係佢都講咗好一陣嘅。咁但係我覺得歷史呢樣嘢，即係點講咧，都幾有趣，我都可以睇下嘅。咁佢就提到咧即係有古代啦，當然係歷史一部分啦。但係其實我又覺得係有關係嘅，咁但係其實佢咪真係好似我哋對大部分嘅電影個歷史感嗰個認知咁樣咧，又唔係嘅。其實我起碼我唔算睇得好多，但係我覺得大部分印度電影如果係 set up 喺古代，個 setting 喺古代嘅話，基本上即係借咗個殼嘅啫。其實佢只要講個故事，都同個歷史無關嘅。譬如你外國有啲即係可能歷史，即係同歷史有關嘅電影，佢真係將個歷史嘅史實，即係嗰件事可能呈現翻出嚟。咁當然佢都會有啲比較即係戲劇化嘅元素喺裏面啦。但係嗰啲人物啊，可能係真噶嘛。嗰啲事蹟都係真噶嘛，但係其實通常印度電影你見到嘅都唔係呢一種咯。我就咁睇啦，我以為其實佢應該本意都係想拆解個波利活呢個電影工業點解會咁發達啊，咁繁盛。我以為佢會由一開始講起，我以為佢由呢個印度電影由冇到有嗰度講起先嘅，但係佢連呢個應該佢係話其實佢呢套戲嘅架構係應該由戰後開始講。佢戰前嗰啲印度片廠歷史，佢係全部撕晒嘅。係啊，冇錯冇錯，佢比較着重，即係我覺得佢，因為可能佢嗰陣時覺得係戰後先至係一個比較有制度嘅電影拍攝嘅方法嘅製作方法。咁其實補充下，雖則我哋兩個都睇以前好舊嘅印度片嘅經驗唔多，但係其實係印度嗰個片廠時期嗰啲戲，應該話係將呢個波利活嗰個根基打好咗嘅，係直到戰後佢就開始去到黃金時代咁就。如果係要研究歷史嘅話，就唔可以忽略之前嗰段日子啦。咁我覺得其實我覺得可能佢實在嗰段嘅個含義，即係將佢簡化咗一句就話，即係個電影嘅歷史係源遠流長咁樣咯。咁好一樣好搞笑嘅呢套戲咧，佢就嗱中文名叫做印度有個荷里活。咁戲裏邊咧，佢又會好強調話我哋係世界上唯一可以同呢個荷里活美國電影工業抗衡嘅一個地區嚟嘅。其實佢又講得啱嘅，其實我又唔知道係即係點講，佢係啱嘅，因為譬如講緊可能係只有1/10嘅電影係美國或者外國人嚟嘅，咁其餘大部分都係自己嘅電影嘅。咁呢個會唔會即係好似韓國咁同法例有關？你唔準睇太多外國戲，定係個市場真係冇咁嘅需要咧？咁樣其實冇人知喎，即係可能萬一佢開放晒嘅話，可能都有好多人睇外國戲喎。係啊，咁但係好明顯就係波利活佢真係自成一國啦，即係佢嗰啲制度又好啊，電影拍攝手法啊、表達手法啊、演員啊，完全係唔同美國嗰邊嘅。咁但係又好有趣，佢哋成日都唔中意話自己叫做波利活嘅，但係呢個名就永遠同佢哋擸埋有關係。係啊，但係因為點講咧？咁嗰樣嘢的確係好形象化嘅，你知道佢係一個點講咧，好有制度或者一個規模好大嘅電影工業，即係你用咗呢一個咁嘅形容嘅方法，人哋就會即刻明白咯。係啊，我覺得係好難脫鈎，我覺得亦都算唔算脫鈎，因為
點講咧？你就算你自己話唔係嘅時候，大家都咁其實咧，就我覺得，就算你再點樣排外都好，其實大家都互相有影響嘅，因為畢竟大家都同一個地球上面啊嘛。冇錯。你又點可以肯定話你冇受過其他人嘅影響咧？係啊，其實我覺得係唔同，即係點講咧？我覺得佢呢一套紀錄片，佢係想話俾人聽，佢有啲好獨特嘅嘢，但係其實近年好多戲或者可能喺製作手法上面，佢哋成日都會有啲嘢係想向外國模仿嘅咁樣咯。係啦，咁就或者我哋喺度去一去廣告先，轉頭翻嚟再講過。好，翻到嚟第二節印度電影2、3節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就直入套戲啦。咁呢套戲咧就分咗4個架構去剖析嗰個多利活嘅工業嘅。咁咧佢第一段咧就係講呢個獨立，即係印度脫離英國管治獨立嘅時期啦。咁咧佢其實咧佢都冇話，即係佢冇好有架構咁去講嘅，就話啊咁啊點樣，有啲咩戲，有啲乜嘢有啲咩特色咁樣。其實佢都係一路靠剪一啲歌舞啊，或者一啲電影嘅短嘅片段出嚟咧，以圖話俾人聽，即係要人估下咁樣嘅。咁其實佢剪咗一啲咧，就係好有愛國色彩啊，或者好有民族，即係好有民族認同感嘅嗰啲歌曲啊，咁你睇到嗰啲歌詞啊，估到咁樣咯。係咯，場面我記得就有呢個拿奸啦，係咪啊？係啦係啦。拿奸就講話班印度人要對抗一個英國人嘅一個統治咁樣啦。同埋有啲佢呢個嗰陣時未係獨立時期，呢個係後時就佢係講緊就初可能50年代或者即係嗰陣時咧。嗰陣時嗰啲電影咯，即係可能即係會係唔係其實無啦啦首歌都會講下即係印度人嘅身份咁樣。我覺得呢度佢其實捉得係好嘅。係。咁點解咧？因為佢可能或者觀眾睇咗呢套印度紀錄片咧，係完全唔知道佢嗰啲 footage 係咩嚟嘅。咁但係我哋都憑我哋嘅記憶話翻俾大家知啦。咁佢好聰明咁樣咧，將阿 Raj Kapoor 嘅一套戲叫做3420咧，應該叫做《鄉巴佬出城記》啊。呢套戲大概50年代初嘅，佢擺咗個最出名嘅片段喺嗰套戲入邊咧。咁戲裏邊咧就其實故事就講阿 Raj Kapoor 係一個窮光蛋，佢出城揾工做。咁佢出城揾工做嘅時候就唱咗首歌，嗰首歌就話大概意思就即係話我相信所有嘅嘢咧，褲啊鞋啊衫啊全部都外國嘅，但係唯獨是我嘅心咧就係印度嘅。咁即係其實佢呢段歌詞其實反反覆覆咁唱咧，但係就已經表達咗一個人佢嗰個心態係點，同埋套戲就利用一個社會最低下階層嘅人咧，去睇翻佢點樣去尋求嗰個時代嘅認同。我覺得其實呢套戲嘅導演佢揾得到呢個片段，佢聰明嘅其實，但係咧佢冇將呢個佢揾呢個點咧再放大去佢講啦，或者佢冇話俾人聽咯。其實真係有時真係要好硬咁樣，即係好硬生生咁講翻出嚟，因為即係點講咧？我哋而家都係估嘅啫嘛，即係如果你好難保每個睇嘅人都可以得出同樣嘅結論噶嘛。咁所以其實係有啲位係佢需要真係引導翻啲觀眾，但係佢冇咁做到咯。我覺得佢唔引導真係係啊，其實好難。係啦，咁同埋頭先 Alex 提嗰個片段，即係講 Raj Kapoor 佢話直情套戲有講嘅就話呢個電影人咧，即係佢成日飾演一啲小人物嘅角色啦。咁所以好有時代性，同埋因為正值嗰個時期就開始啲人由農村遷移出去城市，咁所以嗰個經歷，即係點講咧 Raj Kapoor 成日喺銀幕上即係呈現出嚟嘅經歷，亦都係好多人經歷，大家好有同感咁樣，所以就會好受歡迎咁樣咯。係啊，同埋咧，即係既然呢套戲佢要講到印度嘅電影歷史，佢係輕諗過 Raj Kapoor 又唔講佢係邊個，都有幾句講過佢嘅。咁但係我唔知係咪個篇幅問題咯，佢唔可以介紹得個人物咁多咧，即係變咗大家就忽略咗阿 Raj Kapoor 嘅重要性咯。其實我覺得套戲根本上佢都冇意思去幫咁多個人介紹嘅，其實佢全部都冇嘅，全部都係等大家自己去自行理解嘅啫。自行理解，咁我哋唔係印度觀眾啊嘛。咁同埋即係佢講翻呢個時代就係話點解有即係點講咧？好似呢啲戲都係比較寫實嘅咁樣。咁同埋就係即係嗰個年代有好多天災人禍咁樣啦，即係國家都唔係好安定啦，所以就會即係好似即係電影裏面都會反映翻呢啲情感出嚟咯。咁佢另一個位就係咧，即係佢都有剪到一啲歌嘅，其實佢好靠歌嘅歌詞去表達翻，即係可能講社會有好多不義啊，或者好多啲人好虛偽嘅表現啊。因為其實佢就成日想有個對比嘅呢一段，佢就講就城市同農村咁樣啦。農村嘅人就好樸實，去到大城市就嗰啲人好奸狡，唔能夠生存，或者大城市藏咗好多即係唔好嘅嘢咁樣咯。係啊，咁佢
佢又喺佢又擺咗一個另一個片段出嚟，我又覺得又有意思嘅。咁啊就係 Guru Dutt 嘅Piazza 啦，求之不得啦。咁呢套即係 Guru Dutt 就2年前喺電影節播過啦，有啲朋友睇咗就覺得哇呢個導演即係不可多得啊，拍啲戲都好出色啊。咁其實嗰個 Piazza 咧就講個好唔得意嘅詩人，咁佢點樣去？即係因為俾人誤會佢死咗，到最後佢又忽然間無啦啦行翻出嚟，跟住就為咗佢自己嘅繼續去抗爭咁樣咯。咁都係輕輕大個，都係冇，其實冇咁解。呢個就係頭先講嗰首歌咯，即係佢其實佢又唔係想要嗰套戲嘅背景嘅，佢只係想要嗰首歌，即係或者佢表達係啦個歌詞裡面嘅精髓，去配合佢頭先想講嗰啲地方咯。即係呢個係佢其中一個，我覺得係有心思，但係亦都係好容易令人好一頭霧水嘅地方咯。即係你用咗好多戲，啲人個集中力就會去咗個戲度，但係其實佢只係想要某啲嘢嚟配合嘅啫，即係咁變咗係好點講咧？其實有啲位置可以用講或者係咯引導翻，而唔係要大家自己去估，或者都唔即係或者如果係甚至好似頭先咁，我哋都尚算講得出個名，但係講唔出個名又唔知其實套戲個背景嘅人，咁佢會點理解？佢想自行推理都推唔到啊！係啊，嗱，如果我要代入翻一個從來都唔識得印度電影嘅人去睇套戲，真係唔會明佢點解會擺啲片串出嚟嘅喎。但係如果我知道嘅話咧，我就更加俾佢誤導咗啦。因為我一味就係想淨係睇明星，睇佢哋喺邊套戲出現過。但係究竟點解要擺佢出嚟講咧？咁佢個畫面或者佢個歌詞同佢要呢套紀錄片要講嘅嘢有冇關係咧？我就會俾佢混淆咗啦。即係佢好多嘢，即係會架空咗佢，即係佢會架空咗好多嘢咯，係咯。咁變咗即係有少少分散咗觀眾嘅注意力咁樣啦。咁好啦，呢個就係佢嘅第一部分大概想講嘅嘢咁樣啦。我覺得咁樣。咁佢第二部分就開始講呢個，即係點講咧？佢個 title 就叫 escapism 啦。我唔係好知中文可以點樣講。即係佢就係講緊話，即係其實即係印度電影去到一個階段，就係話俾啲人去逃離現實嘅一個工具咁樣啦。因為佢話其實佢哋都有開宗明義，即係有好多人就即係有好多有時會聽到啲人話好膚淺啊，即係歌舞啊、喜劇啊，即係話愛情啊咁樣都冇乜價值。咁但係其實佢呢段就想話係啊，咁點啊？咁因為其實佢都有佢嘅係一個即係點講係一個social tool 一個工具去即係去服務緊大眾啊嘛。因為佢我都唔可以否認啦，呢個係一個波麗活電影好重要嘅元素，即係逃避現實。你入去睇3個鐘頭電影，有歌有舞，美男美女，即係可能啲故事點樣幾辛苦嘅，成最後大團圓結局。印度嗰啲觀眾就係要追求呢一啲嘢啊嘛。咁係咯，講嗰個時代就係即係可能有過獨立時代，啲人啲係好窮啊咁樣。咁其實佢只係想開心啫嘛。我平時都唔慘啊，你俾翻新嘅嘢睇做乜嘢咧？咁佢所以其實係有一個社會嘅效能喺度嘅咯。係啦，咁當然你唔可以忽視就係話其實波麗活嘅電影裏邊都有啲係寫實啲嘅描述嘅，咁但係始終佢唔喺呢套戲嘅範疇之內討論咯。咁其實印度唔好話咁波麗活啦，佢其他地區都有啲好多更加多嘅電影係描寫社會上嘅嘢啊。咁但係呢套戲依然係唔會講嘅。係啦，即係佢呢個就主要係講主流嘅電影佢嗰個發展啊嘛。所以其實即係佢就主要係講緊即係呢樣嘢，即係大家去借一啲好美好或者好唔現實嘅嘢去逃避現實。係啦。咁既然逃避現實，又要啲靚人靚景啦嚇。咁佢呢一段咧，其實係啦，佢又有頭先嗰個壞習慣，就係咁用啲歌。咁譬如佢 cut 咗一段咧，就係即係Sina Aman，即係有一個以前嘅好出名嘅女明星啦。咁佢就有一首歌出名叫《Damalu Dam》，咁就係講佢哋吸大麻，成班印度人同外國人。咁佢就即係其實佢根本就係攞吸大麻呢一個場景嚟去。即係襯托翻佢頭先講就話印度電影係俾人去逃避現實嘅一樣嘢。我唔知道原來佢引呢個片段係想咁樣啊。因為其實嗰首歌係好出名噶嘛。係啊。其實係成班人喺度食大麻啊嘛。咁其實冇其他意義啊。咁佢唔係除咗襯托頭先講嗰段嘢之外，其實佢同埋歌詞係 match 到佢講嘅嘢咯。哦。係要靠歌詞先估到。因為我咧又唔係我知道有呢首歌喺套戲，但係我又唔好明嗰個歌詞講乜。咁我定係憑我自己走去揾套戲講咩咧？套戲就講話個唔關事嘅，套戲就講個女仔佢對生活麻木，就走去食吸大麻咁樣咯。係咁。呢啲完全同我想理解嘅係兩回事嚟嘅。佢純粹係想即係佢真係好即係識講係即係抽下首歌嘅水嘅啫。咁佢跟住咧即係其實呢個 point 我諗大家都好容易明白啦。即係其實你睇過就係啊冇乜深度，咁啲故事又要好簡單，容易俾人明白咁樣。咁佢跟住就都有啲雜不楞嘅嘢嘅。咁跟住有一小段咧，佢就講就話女性嘅角色喺
印度呢啲主流電影裏面點樣發展啦。咁佢又訪問咗兩個人，就係呢個 Aishwarya Rai 同埋 Madhuri Dixit 啦。咁但係其實都係攞幾個 quote 咁冇乜特別嘅，即係佢冇講到啲咩大家好新奇未聽過嘅嘢咁樣咯。咁就呢個演員嘅地位嚟講，係咯地位而言咧，咁其實啱啱嘅，因為馬多啲的士就80年代開始崛起啊，就紅遍90年代啊。咁阿 Aishwarya 就90年代開始出嚟做戲，咁啊紅遍咗過往嘅10年啦。其實揾佢哋出嚟講都 OK 冇問題嘅，但係似乎套戲又唔係訪問到佢哋講到啲咩重要嘅嘢咁樣咯。即係始終係佢每次訪問親人都唔夠深度，即係一句起兩句止咁樣咯。咁而另外啊，呢兩位演員做嘅 Disaster 嘅歌舞場面，你又不停咁喺呢套戲裏邊出現過嘅。係啦，即係佢都會有幾個位都 cut 咗出嚟俾大家睇咁樣。係啦，咁睇先係啦，咁呢段咧基本上我即係捉到嘅意思就大概係咁樣啦。係啦，咁跟住去到第三部分啊，佢就講呢個政治環境咁樣啦。咁佢就開始講就話好啦，頭先講過啦，有啲係好簡單嘅故事，俾人係開心為主嘅。咁跟住隨住年代嘅發展咁點咧，可能到咗60年代尾或者70年代咁樣咧，即係個社會環境越嚟越複雜啦。咁佢話即係仲係咪好傳統個電影架構，即係啲人嘅善惡好分明咧？唔係啦，開始會有啲好似壞人去做咗個主角，去取代咗個英雄嘅地位咁樣啦。咁呢個時候冒起英雄咧，而唔係一味正氣喎，係嗰啲反叛嘅英雄嚟嘅喎。咁啊，如果論反叛英雄啊，咁啊，你揾一個印度演員做代表，莫過於阿 Amitabh Bachchan嘅校長啦。後生係做慣呢個，即係呢啲小混混咁樣啦嚇。佢成日做呢啲黑道人物㗎嘛，即係或者係啲罪犯啊咁樣。係啦，咁但係可能有時都會轉個身份，會做啲即係雖然係罪犯，但係依然都有顆善良嘅心咧，去為呢個廣大嘅市民或者係呢個人民去請命咁樣啦。咁都有人解，即係佢呢度都有引用啲人嘅訪問嘅啦。點解係咁樣咧？點解唔係正氣嘅人做主角嘅咧？咁樣佢話因為可能啲人開始對社會環境或者對政府、對制度、對公共嘅權力好冇信心啊！佢覺得唔可靠嘅，即係警察保護唔到人，政府又保護唔到人，咁反而係可能要靠啲人嘅自己嘅力量先保護到佢哋咁樣咯。呢個啱㗎，係啊，因為嗱戲裏邊咧會擺過有啲片段出嚟嘅，譬如話 Sholay 啦，Sholay 呢套好出名嘅西部警匪片啦，佢喺裏邊係講到話警察係對付惡勢力係冇任何能力㗎，係。即係俾佢哋撳住嚟打嘅，唯獨是係要反而要請翻一啲，即係好似啲咁樣咧，黑道中人啊，或者好似叫做呢啲叫做咩咧？即係揾個嗰啲叫天敵咁樣啦，我黑翻你轉頭咁樣，揾呢啲人去對付翻惡勢力啊，又或者其實警察，佢雖然都依然喺銀幕上面好維護警察嗰個形象，但係你會見到警察喺個電影上面呈現嗰個力量咧，係比以前削弱咗好多㗎啦。即係佢講緊嘅社會係好混亂嘅，咁同埋其中一個代表，佢冇明言嘅，咁就係呢個Don啦。咁Don其實係70年代係原作嚟㗎嘛，咁佢就話，即係佢就引咗Don，其實係攞一個好似無惡不作嘅人嚟做主角喎，點解仲有咁受歡迎咧？即係其實講緊嗰啲人嘅喜好或者個取向係唔同咗咯。咁仲係啦，咁同埋佢話點解啲人咁諗咧？就即係覺得開始英雄形象就開始個界線好模糊啦。因為點講咧？道德啊善惡唔係好似以前咁分明咁樣咯，所以啲人對呢啲嘢嘅接受程度都好似高咗。係啦，即係甚至係個主角，即係個演員飾演個反派，佢哋都覺得好開心啊！如果佢甚至可以逃離呢個法律嘅制裁，更加覺得開心啦。即係呢啲嘢其實如果喺印度嘅傳統價值裏邊係唔可以接受噶嘛，喺銀幕上就可以完全呈現啦。咁呢度都係合乎咗佢哋嗰個睇戲為咗去忘記現實上嘅不滿啊或者唔開心嘅目的啦。係啦，咁好啦，咁呢個就係第3段啦。咁去到最後一段啦，咁佢就話即係有個電影上面嘅新秩序，或者亦都可能係社會嘅新秩序咁樣啦。咁其實呢度咧，我唔係即係睇到佢有好多重點啊，我覺得佢比較混亂，即係好多嘢一閃即過咁樣啦。咁係去到有一個位，即係我同 Anna 都覺得比較係重點嘅，就係佢臨尾咧就即係點出咗就話，即係印度電影話點解可以一路都即係咁穩固咧個地位咁樣？點解又好似荷里活再受歡迎都好似即係亦都係其實印度人都唔係唔同樣啊？點解影響唔到佢嘅地位咧？就因為佢哋即係同傳統嘅文化或者佢哋自己嘅歷史有好深厚嘅關聯咁樣啦，即係不可分割嘅。咁所以亦都係有一個文化嘅傳承嘅作用啦。即係譬如電影佢會講翻啲歷史俾人聽咁樣，即係會保留翻啲舊嘅嘢咁樣，即係話俾人聽，或者
有好多係神話嘅嘢，佢嘅元素會留低咁樣，即係咯。咁佢係我覺得佢比較有實質嘅重點就係佢呢一樣嘢咯。嗯，係咁，但係不過睇到最後咧，即係佢雖然話佢自己可以同荷里活抗衡啦，但係有一樣嘢大家都唔可以迴避嘅，就係話其實近年波利活咧，佢都越嚟越西化，係啊。係，因為為咗咧即係可能佢要迎合全球化嗰個口味咧，佢都要不免要犧牲佢以前一啲傳統上嘅嘢咯。係啊，咁其實我覺得點講咧？波利活的確呢幾年，尤其是覺得佢做得比較唔好嘅地方咧，就真係佢成日想去鏡頭或者風格上模仿荷里活啦。其實佢係咪想話俾人知佢哋有能力做到呢樣嘢咧？係啦，其實技術層面咧係唔質疑佢嘅，但係其實點講咧？咁如果係咁嘅話，啲人做咩仲要睇印度電影？雖然其實我係有咯，網上有一班人係好反對，譬如佢拍一啲愛情喜劇嗰啲，成日抄荷里活嘅特色。咁有啲人係極度反對，成日鬧。我唔鬧，我覺得拍得好睇過喺邊度拍都冇所謂。但係其實佢哋點講咧？我覺得係佢哋呢樣唔係佢哋嘅嘢，所以佢哋掌握得唔好或者拍得唔好睇咯，或者成日會拍好多喺外國生活嘅印度人。即係嗰樣嘢，我覺得就脱離咗大眾咯，即係好容易就脱離咗大眾咁。因為睇翻啲朋友嗰啲睇完印度片嘅意見咧，就話佢哋好中意 Three Idiots 講嗰個教制度嘅問題同現實上啊啲嘢嘅，但係佢睇呢個Cinderella Melody 巴拿巴打旅行團咧，佢就覺得套戲太中產，呈現唔到現實。但係其實無論佢哋睇咩波利活嘅電影都好，所有嘅戲都唔會係呈現到最真實嗰一面咯。係嘅，因為其實波利活，我覺得起碼呢10年都係好中產嘅。就算喺講緊唔係，佢有時有啲戲全套都喺外國拍咁樣啦，佢根本就擺明係主攻，即係可能外國嘅市場，再加即係印度中產或者即係比較有錢嘅人嘅市場，佢根本係唔會拍啲即係好，即係如果係講緊主流嘅電影咧，係唔會拍啲好草根啊或者大部分人嘅生活咯。係啊，如果要拍啲真係好寫實嘅電影咧，咁其實會好難睇。所以好難睇而唔係話拍得唔好，係嗰啲呈現出嚟嘅寫實情況係令你接受唔到，原來個世界上係咁殘酷咯。係啊，或者即係都有嘅，可能有啲點講咧？就算係有幾個導演佢比較出名係拍一啲即係講社會問題啊，但係其實嗰件事都係修飾過，或者係啦，即係用一個好美化嘅手段去講咯。係美化嘅手段去講啦，俾個故事佢啦。或者係其實嗰種佢嗰個針對嘅對象都係中產嘅人咯，係啦。咁其實即係嗰個中產嘅觀眾對佢哋嚟講好重要咯。係啊，其實咧呢個我都係突然間諗起咁樣，我想睇就係話有好多人就話即係會第時即係戲院嗰樣嘢仲會唔會好似以前咁 popular 咧？即係會咁流行咧？因為以前即係講緊戲院係大眾嘅娛樂嚟㗎嘛，而家大家有 DVD 又即係點講戲院佢哋有，因為其實印度戲院咧最早咧係真係一個好即係點講咧？佢哋唔貴嘅睇戲。亦都唔靚，可能好熱咁樣一排，即係一個好大嘅影院，好多凳咁樣。但係而家都搞到好靚，好似我哋香港嗰啲咁樣啊，即係好多個院啊咁樣。咁就已經唔係傳統嗰種戲院啦，即係所以係傳統戲院嗰種生意係好受到威脅嘅。而你上映嗰啲電影，即係最窮嗰啲人又冇興趣睇喎，佢翻屋企睇電視，其實有啲台又中意播戲嘅喎。嗰個時候佢做咩仲要入戲院睇呢？咁同埋可能點樣？佢哋如果想睇啲同自己生活比較近啲嘅嘢，可能佢會去睇電視咯。即係嗰樣其實真係出現咗個斷層，就係冇啲俾即係比較草根階層嘅人睇嘅戲咯。呢樣嘢我覺得係波利活真係佢一個問題嘅。譬如你講其他嘅印度地區嘅電影係做得好啲，譬如南印電影咧，佢哋嗰個草根個感覺咧，或者係城鄉嗰個差別，佢係照顧得比較好咯。即係佢仲會有啲係好以農村啊為背景，或者小鎮為背景啊，即係大部分嘅人仲睇得明，人哋真係仲係會入去戲院睇。係啊，所以你咁講到一個城鄉嘅差別咧，我都覺得其實呢套戲裏邊係忽略咗講嘅，其實係佢冇講到，佢呢套戲佢淨係想讚啫嘛，佢唔會提出一啲問題，佢話近年啊波利活會遇到啲咩問題，同埋我自己事後我自己檢討翻啦，我就覺得近年波利活有一個更加嚴重嘅問題就係佢不停拍續集啊，好多戲。我覺得呢個其實係一個俾你睇到個結果咯。個前設就係因為佢已經去到一個位，就係
即係佢發覺生意不太好啦，即係或者票房唔太好啦。點解咧？佢又覺得唔係，因為我不停咁揾到啲新嘅人啦，有才華嘅人，點解都好似同觀眾冇乜共鳴咁樣嘅？即係可能佢就咁嘅原因，就不停咁去即係要 secure 佢投資咗嘅錢賺一翻，佢就揾啲已經成功嘅嘢再做多次咁樣咯。係啊，咁所以可能係我自己本身我呢幾個月咧，我就仲未睇啲2012年嘅啲印度片，其實我真係對佢卻步咗。我唔係話唔敢睇印度片啊，我見到佢冚唪唥都第2集、第3集咧，或者翻拍咯，有啲係咯翻拍男人好收得嘅戲咁樣，即係同埋其實成個波里活感覺上咧，佢見到男人好似呢個風格好似好得咁樣，開始就算佢唔講嘅，咁但係有好多戲佢都開始滲咗入呢啲元素佢咧。所以咧，我睇完呢套印度有個荷里活咧，雖然我會因為佢喺裏邊佢擺咗好多舊片嗰啲 footage，我會睇得好開心咧。我自己明我幾開心啦，但係睇完之後我會擔憂咯，即係印度電影尤其是波里活，佢下一步點樣走咧？呢個真係個好大嘅問題。而佢遇到嘅問題咧，唔係淨係佢呢一區，唔係你喺印度嘅問題，係全球化嘅問題嚟嘅。其實啊，你大家都會見到美國佢基本上好多戲都唔收得，或者係佢不停要重複拍續集啊，或者要玩 3D 效果啊呢啲嘢。咁其實放諸全球好多地方都係咁樣啦，而家。我覺得類比幾好，即係講波里活同埋荷里活咧，即係波里活其實係即係算係啲人會覺得係印度裏面比較發展得完善嘅電影工業啦。當你去同埋荷里活更加係啦，就係當你走到去盡頭或者走到好前嘅時候啦，咁下一步仲係點樣咧？因為不進則退，啲人即係開始退嘅時候就好驚啊，就唔知點樣反應咁樣咯。或者我哋以往都成日都講話而家波里活大把錢啊嘛，係啊，佢好多錢。係啊，但係會唔會因為為咗賺錢或者使錢而會即係會放棄咗啲佢哋以往最出色嘅嘢咧？我覺得佢而家開始行翻轉頭，佢知道啲人，即係佢開始試到就係某啲嘢開始，佢真係有少少行翻轉頭嘅。即係原來發覺嗰啲嘢真係穩打穩紮，即係好似人口多咁樣啦，即係連窮嘅人都會去睇戲嘅。咁你要即係可能配合翻啲，即係你會開始睇人頭咯。係啦，有啲嘢要適可而止咯。咁我覺得都好嘅。咁我覺得，但係我覺得就係點講咧？如果佢出發點純粹係為咗食 Q 或賺錢，而唔係佢理解點解某啲嘢受歡迎嘅話咧，咁我就覺得即係佢即係仲未吸取到個教訓咯。咁對於套戲仲有啲咩補充啊 ，Sonia？呢個都係嘅。其實我覺得你頭先個結尾都幾好嘅。不過咧，我都覺得係即係如果作為係有啲認識嘅人去睇咧，最後咧，我覺得睇翻舊戲嘅片段咧，一個係Devdas 啦，哇！即係因為 Devdas 係當年即係投資即係史無前例，即係最高金額投資嘅電影嚟㗎嘛。佢擺嗰啲場景真係靚到咧，即係而家睇翻，雖然你睇佢咧係比較粗糙嘅個畫面，係因為始終係講02年嘅戲啊嘛。咁但係真係好靚咯，即係佢擺嗰啲場景咧，哇！幾廿萬個燈啊，即係係啦。如果回望睇翻呢一套戲咧，因為係嗰時候最頂尖拍出嚟㗎嘛，演員又係啦，導演又係啦，場面又係啦。咁其實佢再者佢又攞翻一個舊時一個文學嘅作品攞嚟改編。咁雖然有朋友同我講話佢睇完《Devdas》好唔中意《Shahrukh Khan》戲裏邊嗰啲表現，但係呢套戲係有佢嘅意思存在，同埋真係好靚咯！你會覺得真係即係你會感覺到印度戲真係要係大銀幕睇嘅。同埋另一個睇得好開心咧，就係呢個 DDLJ。哇！即係佢做翻咧最尾嗰幕喎，即係佢呢度係個作用就係攞嚟講話，永遠都係會大團圓結局嘅咁樣啦。咁即係哇嗰個場面咧，其實真係好鬼老土到黐線。你如果平時發生，你覺得咧正常嘅人根本咧係唔應該會完全有任何認同感，但係你真係睇住收卡同埋卡租嘅時候咧，又覺得係得嘅喎。係啊，所以我哋會咧遲下我哋會擺翻啲少少片段擺上面 remind 翻大家，真係 DDLJ 最後一幕，大家一定唔可以眨眼要睇清晒佢啊！係啊，冇錯。咁或者我哋呢套戲就講到呢度，去一去廣告，轉頭翻嚟再講個其他嘢。翻到嚟第3節印度電影2、3次啦。咁啊電影咧我哋就講完啦，我哋而家咧就倒轉頭，我哋講啲唔係電影嘅嘢，但係又同電影有關嘅。咁呢個 Anna 即係有提下我可以講嘅，咁咧之後都可以放翻上網。咁就係呢個話就大家好喜歡嘅 Aamir Khan 咧，咁即係當然係呢個 Three Idiots 嘅主角啦。咁佢就佢個人比較點講咧，比較挑剔啦，唔係咁容易接戲啦。但係佢竟然走去做呢個電視喎。咁其實電視咧係近年好多波里活嘅明星咧都有嘅，每人都會有翻個電視嘅節目咁樣嘅。譬如 Shahrukh Khan 佢又主持過百萬富翁啦，又有即係其他遊戲節目啊咁樣啦。咁即係可能有啲明星就有啲即係清談節目啊，有啲係遊戲節目咁樣，即係大家都有。
咁即係好似覺得要喺拍戲以外有一個途徑，即係去接觸觀眾咁樣啦。咁阿咪卡喎，佢咁世外高人咁嘅樣，但係都竟然走去做電視，咁佢又唔係做啲咩真人 show 啊嗰啲咁樣嘅，其實都係一個真人 show，但係就唔係嗰啲即係遊戲節目咁樣嗰種啦。咁咧佢遲啲今個星期日開始咧，就會喺電視台咧有個節目首播，就叫做譯咗中文就叫真理必勝啦。其實就係呢個印度嘅國徽上面嗰句説話刻咗喺度。咁佢講啲乜嘢嘅咧？咁其實咧，基本上就覺得係呢個係佢想探討好多印度嘅社會問題。咁其實佢即係除咗佢作為一個演員好出色之外，其實佢不嬲另外一樣嘢好出名，就係佢都好關心社會嘅，係啦。咁佢就都會做好多公共事務嘅嘢，即係佢亦都會對好多公共事務發表意見咁樣啦。即係有時可能仲會係即係講得比較即係尖鋭咁樣啦。咁佢今次呢個節目咧，佢有13集嘅，咁佢就會去剖析唔同嘅社會問題，直情佢係行勻晒印度嘅好多唔同嘅地方咁樣啦，即係唔係淨係可能自己屋企附近咁樣咁求其嘅，咁啊真係成隊拍攝嘅人馬就即係做咗差唔多成2年咁樣咯，即係可能由構思到真係做咁樣，跟住連阿米卡老婆都話頂唔順，快啲做啦呢個節目，唔好再喺我屋企啦，你哋成班人，因為話佢哋成班人即係成日傾嘢嘅時候就喺屋企度打躉咁樣阻住晒，係啦，咁佢其實做點講呢？啲人都好興奮，因為佢做親嘢一定個品質係好好先啦。咁同埋其實佢都有幾個，即係都幾算係做咗個紀錄出嚟嘅。咁呢一個電視節目呢，就會喺私營電視台 Star Plus 度播啦，但係同步都會喺印度嘅國營電視台度即係同步播出咁樣嘅。咁其實而家係冇乜人睇國營電視台，因為老土咁樣，啲人就唔係好中意睇嘅，即係會睇翻私營電視台，好似 Star 啊或者 Sony 啊或者 C 啊咁樣。其實呢啲電視喺香港呢，你俾錢喺 Now 或者有線其實係睇得到，不過當然香港人唔會睇啦，可能印度同胞或者南亞同胞就會去俾錢去睇咁樣咯。阿 Sonia，你同我介紹呢個真理必勝呢個節目嗰時候咧，你講到話國營同私營電視台同時播映咧係個破天荒嘅創舉，點解咧？咁你諗下喎，私營電視台咁你可能要即係 cable 咁，即係要即係你要有人去俾嘅錢先會有得睇噶嘛。咁但係阿米卡就唔想個電視就係某啲人先睇到，佢真係想接觸到所有人。咁所以佢都可能即係傾咗話國營電視台都可以同步播咁樣咯。咁因為可能有啲人佢即係睇國營電視台嘅時候，咁即係佢只係睇國營電視台嘅啫。咁佢就會有機會都見到，或者佢有機會即係接觸到佢想帶出嚟嘅信息咁樣咯。咁同埋就係咧，佢除咗兩個電視台同步播之外咧，佢咧係唔係即係譬如佢個節目係 Hindi 咁樣啦，咁佢就唔係淨係喺印度北邊播嘅。咁咧佢因為 Star 咧佢有地區嘅電視台分支咁樣嘅，即係南印地區啊，或者喺孟加拉邦嗰邊，咁佢都有分支噶嘛。咁佢喺嗰啲地方咧，佢就會配咗當地嘅語言，都一齊播咁樣咯。即係佢係想即係唔同地方嘅人都會睇到嘅節目。咁唔知第時會唔會配到英語咧？英語啊，我諗就即係今次佢講嘅時候就暫時都未有。不過其實大家如果真係想睇嘅，我都可以，因為其實咧係諗住會有人將呢啲電視節目 cut 翻出嚟放上網，咁我大家可以同大家分享下途徑啦。咁其實係啦，咁同埋希望會有人，即係尤其通常英國朋友佢哋咧，佢哋嘅 Star TV 係有字幕嘅，咁睇下有冇人將字幕版放翻出嚟。咁係啦，咁呢一個所以其實我都覺得哇，真係好有誠意嘅電視節目，因為通常你電視節目都係講電視劇啊，一係就遊戲啊，即係好似人咁認真咁樣咯。係啊，尤其是咧阿米卡呢個演員咧，咁可能好多朋友仲記得佢仲係呢個 Three Idiots 嘅 Rancho 啊，但其實上佢唔係淨係一個演員咁簡單，而佢今次竟然負一個咁大嘅責任去主持一個社會性嘅節目喎，仲要走訪咁多地方，好明顯就唔係玩，唔係為咗自己嘅名氣而去出發啦。咁所以其實點解我哋喺呢個講電影嘅節目都要提翻呢個演員而家做嘅呢件事咧？即係其實真心話俾大家知，其實即係就算係演員，其實佢有時佢自己都有啲即係佢有自己嘅諗法啊，要去做出嚟。雖然做出嚟嘅就未必係同電影有關嘅，但係其實都係同電影一樣，都係關心社會嘅，係啊。咁我覺得其實我覺得呢個消息其實幾興奮，我覺得係，因為其實一個演員咧，我其實覺得佢唔適合咧去發表太多政治嘅意見啦，除非佢係一個好有主見嘅人啦。但係我覺得阿米卡就冇問題嘅，其實。
其實佢都唔係冇問題，佢都撞過板嘅，即係其實佢又講錯嘢，跟住就都即係有。即係都有啲某啲組織有啲反應咁，但係大部分嘅人都支持佢。其實佢個人，我諗佢喺大部分嘅明星嚟講，即係出名嘅明星嚟講咧，即係佢都相對上係比較政治性比較重嘅，即係佢會有時會發表唔同嘅講法。但係即係同埋上年就係咧，直情係印度有個反貪嘅運動咁樣啦，即係好多萬人聚集咗個地方啦，佢直情出去支持嗰個即係發起呢個運動嘅人咯，即係佢係即係去探訪佢啊，即係其實係一個表態嚟㗎啦，即係其實係，所以其實佢嘅立場都係不嬲都係好鮮明嘅，即係佢關心社會或者係咯。我覺得其實佢好勇敢咯佢，因為相比之下咧，阿薩魯卡成日都俾美國海關扣留咧，次次都係唔敢聲出嚟咧，即係我覺得唔係冇聲嘅，但佢唔會即係點講呢啲佢個人嘅問題啦，但係對於啲比較公共嘅問題，佢真係好少發表意見咯。係啊，所以我哋會見到係阿薩魯卡啊、阿米塔白親會主持百萬富翁，但係如果你見到個演員去主持好似類似城市論壇啊，或者係議事論事嘅節目咧，就真係比較特別啲嘅。同埋呢個節目我都會建議大家睇，因為其實首先我覺得佢一定唔悶先啦，即係其實阿米卡佢就算其實睇翻佢啲訪問咧，佢都係好，其實佢諗好多嘢嘅，佢點樣去 promote 呢一個節目，佢都係諗好多嘢。佢而家其實係收埋咗好多人唔講嘅，逐啲講俾你聽。同埋佢係諗咗好多嘢，譬如佢淨係放咗一首歌嘅 MV，就係佢個節目嘅主題曲嘅 MV，咁就喺印度唔同嘅地方拍嘅。哇！咁已經啲人已經癲晒咁樣喺度。咁其實係咪同時係呢個節目嘅 producer 嚟嘅咧？係啊，其實即係佢成件事佢自己 produce 埋咯，所以其實佢有好多，即係佢係可以，即係佢係構思呢個節目，即係佢自己都落咗好多心機咁樣咯。咁好啊，拭目以待咯。咁我哋等下呢個真理必勝出咗街之後有咩片咧，我哋就等一等啦。咁啊我哋臨尾之前咧，我哋又想講翻啊，有一套印度片會喺香港上映啊。其實同呢個阿米卡都有關，都係佢嘅監製作品嚟嘅。就呢套咧 Delhi Belly 係啦，咁咧中文咧就係呢個三傻大鬧新德里。咁其實呢套戲咧電影節期間都上咗㗎，咁咧都幾悶嘅，咁同埋啲反應唔錯，咁可能都唔知好定唔好，又俾呢個 UA 買咗嚟播。係啊，咁啊其實如果聽眾有印象嘅咧，好早幾個月之前咧，就我已經揾咗另一個客席主持就講咗一套 Delhi Belly。咁我可以好坦白講就話，我睇 Delhi Belly 就唔係喺戲院睇先嘅，係睇影碟。咁因為睇影碟咧，就可能有啲觀感上咧，令我對呢套戲嘅印象麻麻。咁但係今次呢個香港嘅 UA 發行咧，佢有幾個心思喎。我唔知佢會唔會犯咗個巴打旅行團嘅錯誤啦。俾人鬧得太勁啊嘛，終於識得反省。其實佢有心做嘅，我都要讚下你先，係咪？咁我見到佢將戲裏邊一首主題曲咧，就改咗做中文歌詞，我覺得都幾抵死嘅喎，係。因為其實呢套戲咧，啲人都覺得幾意外，佢係搞黑色幽默啊，或者即係玩粗皮啦，啲人就覺得哇，點解阿米卡會做啲咁嘅嘢嘅？咁但係其實出到嚟嘅效果，即係聽我未睇啦，但係聽有啲人睇過就覺得 OK 嘅，咁即係其實幾好嘅，係 buy 嘅。咁所以其實都即係有啲場口可能係即係搞低級趣味嘅，咁但係即係我就即管想睇下佢玩成點。係啊，呢套 Delhi Belly 真係搞低級趣味㗎，但係我睇影碟嗰時候咧係英文字幕，我覺得佢未達到我想象中咁粗鄙咯。咁但係我覺得印度人做出嚟嘅嘢，其實即係佢始終都會有即係有條線咁樣啦。同埋其實呢套戲好特別嘅，其實佢係英語為主嘅，佢有一個 Hindi 版，但係其實即係佢哋話自己，即係佢哋話最原裝嗰個係英文個版本咯。係啊，咁所以大家入場睇嗰時候唔需要係話佢講印度文會唔明，而且今次電影發行公司仲更加譯得個聽聞佢將個中文字幕譯得好香港化嘅係。係咯，即係希望可能係希望再傳神啲咁樣咯。咁同埋呢套戲係真係收得嘅，因為已經卜咗取就會拍呢個男人版啦。哦，男人版添，我驚佢話拍續集啊。唔知啦咁樣。希望唔好拍續集啦。我諗話俾間即係見好就收嘅，應該唔會俾佢咁樣玩。好啊，咁佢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好啦，拜拜。拜拜。